白手擦地手。亦都有請李子明師傅出嚟。嘅掌聲，我哋林子明師傅、何仲興師傅、蕭伯樂師傅、周培賢師傅同埋曾卓明師傅喺短嘅時間裏面表演晒我哋龍形拳好多嘅長短兵器同埋中高級嘅拳同埋對策，所以除咗考驗佢哋體力之外，其實記性都係好緊要啊！俾多啲掌聲嚟先，我哋而家。好，跟住我哋有請林子明師傅為我哋表演步步，李子明師傅為我哋表演步步推。唔驚啊，子明我幫你加多套。而家有請張永強師傅表演董派太極快拳。亦都有請我哋將個泰武術會嘅執委咧，大家表演完畢咁上下嘅時候，到台嘅側邊準備捉水。
好多謝張永恆師傅嘅精彩演出。好啦，跟住之後咧，就到我哋張國泰師傅帶領我哋3代同堂表演龍形捉雞拳。好，咁咧龍形捉雞拳咧就係張國泰師傅咧編集我哋龍形拳嘅一啲基礎嘅套路，然之後咧令佢可以容易啲去唔同嘅社區啊、學校啊，更好容易去推廣龍形拳嘅。好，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度咧點樣為之3代同堂咧？咁梗係有師傅啦，跟住有我哋嘅師兄啦，同埋亦都有我哋師兄弟嘅徒弟，係啦。咁啊3代同堂，好，準備好未？我預備開始。咁有請張國泰武術會嘅執委都到台嘅側邊準備捉走啦。細個練功夫嘅時候啊，好！咁我哋而家有請我哋張國泰武術會嘅執委到台上面，我哋進行捉走嘅儀式。